好啦，仲有2個禮拜過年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日，下個禮拜咧就跑禮拜六，跟住咧就禮拜四年初三。唔係，今下個禮拜，再下個禮拜。今日8號啊，跟住星期三11號，跟住14號星期六，星期六之後咧就要到年初三啦。咁啊，今日啲馬咧，我就讀咗5場。咁啊，第一號孖寶有 jackpot，第一號孖寶有 jackpot，咁就係2、3場。咁3T 咧就5、6、7場。3T 睇下先，3T 都有 jackpot 啦。呢口孖啲同埋第一口孖啲同埋3T， 第一口孖啲同3T 都有 jackpot， 咁就貼咗呢幾場。咁睇落呢幾場咧就唔係算係特別正路，我覺得啊，我睇落啲馬就咁啊有少少冷門機會嘅。咁就熱門咧就幾場我都隻熱門都要拖翻嘅，係有機會睇點跑。咁唯一有一場熱門咧就係、我覺得贏過，咁但係贏好似好輕鬆啊，飛馬座。咁但係嗰場我覺得再跑呢場加咗磅加咗分咧，對手又唔同咗咧，我覺得呢場未必係咁大機會，因為有啲馬咧就即係跑完一場咧就睇落就下一場咧就有時差咗啲嘅。咁呢場咧就係、嗰陣啦先係啦，第7場好似第7場7號。咁我覺得係隻馬呢場狀態，雖然上場贏得都輕鬆，但係我哋呢場狀態有幾隻馬都好過去，同埋上場嗰幾隻馬嘅表現咧都係近嘅接近嘅。咁呢場狀態又 fit 咗添嗰啲馬，咁我揀嗰啲馬反而飛馬座睇下係咪唔使靠狀態咯，即係我睇狀態贏完上場呢一場係 down 咗落嚟啊，抑或上場贏都係未夠狀態，呢場都係未夠。咁但係上場贏咗加咗分加咗磅，我就唔揀呢場。咁我話其他嗰啲我都有掕翻隻熱門嘅，咁你哋啊參考下今日我嘅心水啦。